字嗰時候咧，真係揾到我哋個客啊，譬如話佢係我好一個數學嘅補習社，咁我哋打呢個數學補習呢個字，佢真係需要揾數學補習嘅人，佢先至會去打噶嘛，佢唔會話普通人走去打呢個關鍵字噶嘛。咁所以嚟講咧，我哋就要令到我哋揾到佢嘅人全部啲 target client， 所以個精準營銷嚇。咁所以你講喺網上係同網下嗰個 target 嗰個人數咧，雖然喺網下可能好大，譬如話我哋做個地鐵廣告，可能好多流量好多睇，但係你唔好忘記嗰扎流量好大部分都係未必係你嘅 target client 啊。咁啊，聽咗咁耐啦，咁我哋就不如講下啲實際啲嘢。我哋實際唔到好喎，實際啲啦，即係俾啲嘢佢哋拎走咯。我哋都想希望可以幫下大家。咁喺裏邊咧，我哋都會分咗幾個層面嘅。咁其中嘅層面咧就係話我哋會有啲 solution 啦。咁譬如喺 online 上面頭先講啦，我哋有咁多平台去選擇嘅時候，我哋可以歸納咗啲乜嘢類型啦？邊啲係 long term 啲長遠少少去做？邊啲可能係 short term 少少一下爆出嚟？又或者我哋做完啲 offline 之後，我哋點樣去長時間啲，令到 cycle 可以長啲？我哋希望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咁呢個就係我哋喺 online 同 offline 上面，我哋會見到一個 marketing 嘅策略。係啦，咁喺裏面有啲乜嘢知唔知嘅嘛？我哋日日做緊嘅嘢啦。係啦，咁都做咗好多嘢嘅。咁我哋可以逐個講下嘅。咁或者我哋 detail 少少講下啦。咁有啲嘢我都會講嘅，譬如你自己做到嗰啲嘢或者你哋自己未必咁容易做得到。嗱，大家咧就我見到有啲人影相唔緊要啦。我哋咧就話都話個 PowerPoint 會 send 俾大家嘅，只要你留低個卡片，我哋就會 send 翻俾大家嘅。所以咧，即係呢個我知道好正嘅 PowerPoint，所以咧大家記得留。咁今次我哋集中講咗香港先啦。咁如果有機會我哋再講其他地方，咁我哋都會講啲香港嘅比較 popular 少少嘅營銷模式啦。咁第一樣嘢啦，因為 Facebook 嘅關係，咁所以我哋都會講一講啦。可能有啲人未識啊 SEO 係啲乜嘢啦。咁呢個 Cameron 都可以介紹下。好啊，咁SEO 都係我講緊嘅啦。咁SEO 嚟講咧，就大家可能就見到啦。大家記唔記得呢個係廣告位啊？PPC 嘛係咪？呢個都係廣告位係咪？係咪？咁呢紮係咩咧？呢紮就係我哋叫做 natural search 自然搜尋嘅位係嘛？係咪？咁呢紮廣告位咧，我哋叫 PPC 就叫 pay per click， 即係話你咧撳一下咧，佢就俾錢，就可能幾蚊、10幾蚊咁樣就俾錢咗 Yahoo。OK，Yahoo 咧就係個廣告位，咁你買關鍵字，咁呢度我諗好多大部分嘅人都知㗎啦。咁SEO 係咩咧 ？SEO 咧就係話，如果能夠你啲關鍵字咧，因為我哋點解咩叫 SEO 咧？就係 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就係話係一個搜索引擎嘅優化。即係假設你知道咗Yahoo 又好 ，Google 又好，百度又好，你知道其實佢哋都係鋪人話寫嘅啫嘛。咁佢哋一定有一定嗰個因素喺裏邊嚟去排一啲邊啲網站係值得佢個分數高啲，所以排高啲。咁頭一版裏面咧，梗係頭一版就10個啦，咁所以咧裏面咧排名即係1到10啦嚇。咁第二版就咩咧？排名到11到20啦，係嘛？咁所以如果你係第22，即係幾多？第3版第2個係嘛？咁如果係第1，咁你就係第1頁第1個啦。咁 based on 啲咩原因、咩因素會令到佢啲關鍵字可以上到去頭一版，即係頭10個咧？咁你就要睇下翻，如果我哋識到一啲即係相關嘅所謂譬如百度又好，Google 又好 ，Yahoo 又好，如果知道晒佢哋啲咁嘅因素嗰時候，而你跟住佢呢個因素嚟去做嗰時候，你嘅網站有機會好快就排到上去自然搜尋嘅頭一版咯。譬如話，如果假如頭一版你揾到，譬如頭先我舉個例子，頭先我就話數學補習咁樣。如果我打數學補習嗰陣時候揾到某即係我哋個客咁樣啦，佢做咗差唔多講緊有成3年幾4年係我哋嘅客。咁做下，佢由1間變3間，做成層添，即係喺太子嗰度。咁就邊間就唔貴啦，係咪？即係但係你講你一 search 你都知道㗎啦，咩數學補習、數學咩最強。等咩 DSE 數學等呢啲字咧，你都會有佢淘寶版同我見版。咁嗱，頭先我講最緊要就係精準營銷，係嘛？如果假如你能夠將呢啲 keyword 都能夠排到上去頭一版嗰時候，你相信所有揾你嘅客戶都係你嘅 target client，係嘛？咁所以我哋就話 SEO 就係要令到你喺你嗰個網站裏面啲 keyword 能夠容易揾得到。你公司譬如話做美容嘅，咁當然你話美白先知啊、醫學美容啊等等，如果啲字揾得到嘅
你嗰個流量一定好高啦，係咪？除咗喺關鍵嘅流量之外，仲 SEO 仲有一個好大嘅用處就係話點可以令到你嗰個 branding 嘅提升，係咪？點樣 branding 嘅提升咧？我好簡單嘅例子，即係我問大家，我嗰陣都會問㗎啦。如果你話你 search 呢個 banking 喺 Yahoo 又好 Google 又好，你 search banking， 你 start 第一版頭嗰幾個係啲嘢嘅 bank 啊，你會同我講你話係通常都係 Hong Bank 啊、China Bank 啊，即係呢啲最 top 嗰幾間銀行。點解？因為你會知道，如果你 search 頭嗰幾位嘅公司咧，通常都係嗰行裏邊咧有翻咁上下㗎啦。咁所以講咧，呢個對當喺互聯網嚟講呢個世界嘅話，如果假如呢啲我打譬如business centre 呢個字，你都唔知邊間 business centre 好定唔好啊。但係如果我 search 嗰陣時候，第一版頭嗰幾個揾到佢，佢自然對佢信心會大啲。呢個就係個 branding 嘅顯現啦，即係話我哋嗰個品牌。你網上面最重要嘅就係一個品牌，因為如果你用嗰個品牌冇咗個 trust， 冇咗個信任喺度，如果你第一版你揾唔到佢嗰陣時候，你會擔心呢個係咪一間咩公司咧？會唔會呃我嘅咧？即係好多種因素加埋嘅。咁如果你話你能夠好容易揾得到佢哋嘅，咁佢對你嗰個自然信心會大好多。又或者你同你嘅供應商、你同你嘅客戶，譬如話你 search 邊個客戶，search 咩關鍵就揾到我㗎啦，即係攞幾位揾到我㗎啦。咁嗱呢個就係一個所謂都係一個品牌嘅方面提升。咁所以喺 SEO 嚟講咧，喺我哋做教學教課嚟講咧，我哋都話其實 SEO 本身就係每一個網頁裏邊咧，基本上一個基礎性要做嘅工作。因為如果連揾都揾你唔到嘅時候，咁你做個網站做咩咧？係咪？因為都揾唔到你啊嘛，係咪？咁如果你話喺幾版後咁樣，基本上你要靠自己派卡片，咁你將來你點可以用到你嗰個所謂 digital marketing 嘅一個 service 咧？咁所以咧，我哋就要令到我哋好簡單，我哋要點樣令到你嘅客戶來敲門，係嘛？客戶來敲門，即係客戶來敲門，即係客戶嚟敲我門啦嚇。咁即係講嗱，當你唔使揾你嘅客，你啲客打嚟揾你嗰時候，你估你係一個 consultant定係一個 sales 係嘛？如果你走去揾你嘅客戶，你估你係 sales 定係 consultant？嗱，好簡單嘅嘢係嘛？咁如果大家明白咗嘅時候 ，SEO 其實係一個基礎性一定要做嘅。咁所以我哋就話我哋喺無論喺呢方面，希望大家都要注意，即係當你 website 做咗之後嘅時候，你都希望可以喺 SEO 方面能夠好容易揾到你哋。咁跟住問題有10個嚟啦，同第一版啲 keyword 得10個啫喎，咁個個都叫你做嗰個，咁點搞啊？咁呢個問題必答題嚟㗎啦，所以你問我都答唔到。咁其實喺我哋嚟睇咧，我哋就唔係淨係做一個 keyword， 我哋做一大紮 keyword， 先上咗一大紮 keyword 先，因為有啲難嘅 keyword 呢，基本上真係唔係簡單話30個月就上到去，而係我哋要先上咗一啲普通譬如話頭先我講數學補習啦，如果我哋話呢個數學補習邊間好，數學補習邊間好係嘛，7個字，呢個字就好容易上嚟啦嘛，即係呢啲字相對嚟講競爭性係低啲啊，係咪？但係如果你話數學補習邊間好咁樣嚇，咁我將呢啲字慢慢呢度又帶嚟咗10個 KV， 嗰度帶嚟咗5個 KV， 即係我將呢啲全部嘅關鍵字慢慢推上去，將呢啲 KV 個大高嘅品牌，再跟住慢慢再將你嗰啲難啲嘅關鍵字慢慢做上去，相對嚟講咪容易咯，係嘛？嗱，可能大家有啲都唔明嘅，唔明唔緊要嘅，咁我哋有機會咧，我哋可以再交流咩叫 SEO 片可以幫到大家。不過呢啲咧，我哋頭先慢慢就講俾你，要再講落去可能即係經過我補充一點咧，就係話呢段時間咧，有啲客會揾我哋咧，就係話點解咧？應該都會講到就係好 report 到，原來咧喺手機上面咧至於 search 嘅人多啲啊，定係 desktop search 嘅人多啲？手機 OK， 咁所以呢段時間咧，我哋都會有啲例子嘅，就會話俾我聽啦，大概關啲網站啦，我哋都做咗好多網站，就會做翻啲統計。咁呢一個咧，譬如佢做完 SEO 之後咧，佢就會逼佢多咗6000人嘅點擊。咁就我哋會睇到每一隻字啦，有幾多人會傾落去啦。咁另外原來我哋都會見到啦，有大概56%嘅人啦，會喺手機咧可能會多啲嘢一路會整落去。咁所以咧，我哋會見到啦，喺手機上面嘅 search 咧，我哋做 SEO 再緊要啲，點解啊？因為原來廣告咧係得2個位嘅啫，呢度 OK， 然之後打落去嗰啲全部係 SEO 嚟。咁所以呢段時間我哋睇 SEO 有多咗人做，因為係手機嘅關係。咁所以我哋喺手機上面去做一啲即時性嘅研究，
search 嘅嘢咧又會多咗嘅。因為頭先我講啦，即係 search engine 有10個位啦，但係手機用嘅細好多，得2個位嘅啫。所以如果你能夠手機第一版揾到你，咁更加即係厲害啦，係嘛？咁呢個就係手機上面嘅分享。咁有好多唔同 keywords 啦。咁頭先 Kevin 都講過啦，我哋都會做個長尾嘅選擇啦。一個有機會因為時間唔夠多，咁我哋可能繼續，因為都好多嘢講我哋咁。好，嗱呢版咁複雜咧，由你講啦。OK， 我哋其實都會同啲客做好多 planning 嘅。咁喺啲 planning 裏邊咧，我哋都會諗一諗究竟有啲咩入手點。咁譬如有啲客啦，可能會做一個 attention 先啦。做完個 attention 之後，我哋希望係可以喺網上面得到一啲 intensive 嘅嘢。然之後咧，會唔會有一個 wow 嘅出現 ？OK， 譬如頭先 Kevin 講，我哋可能會有啲 promotion 嘅嘢，我哋會做到啦。咁令到佢哋會 share 或者會有個動作。呢個係咪類似喺網上面嘅消費者行為模式啊？冇錯啦。咁我哋希望就用一啲唔同嘅形式啦，去做一啲 intensive 嘅嘢。即係話咧，你開始咧就點去吸引佢哋，係嘛？譬如吸引佢哋，即係去譬如用一啲 social media 啊，或者係social media 去吸引佢哋。係啦，冇錯。可能 search engine 係引咗佢哋先啦，又或者有啲人係做 social media 嘅。咁我哋都幾得意嘅，我哋都睇到一啲模式就係點樣咧？就係譬如你喺 Facebook 度抌一段嘢出去，而嗰段嘢好快爆出去嘅時候，你估幾耐呢一樣嘢？即係抌一個 news 一個信息出去，或者個 promotion 出去。我就係見到譬如我就咁講，我哋啱啱最近做一個好大嘅一間即係店裏邊，就係講緊2-3日已經有成4萬幾 click。呢個係啦，因為佢喺 Facebook 上面 share。咁但係咧我哋會見到咧一開始佢會上升得好快。如果係 social media 嘅層面，譬如你哋收到啲 WhatsApp 某商店大減價，可能幾日就傳晒㗎啦已經。咁但係我哋會見到呢一樣嘢個 cycle 或者個壽命啦，其實好短。OK， 咁但係原來我哋做完呢一樣嘢之後，我哋要配合一啲 search engine 啦，或者一啲其他譬如房間啲 YouTube 啦，就令到個壽命長啲。OK， 原來我哋會見到一樣嘢就係話，你喺 search engine keep 住喺度嘅時候，會點樣啦？個 cycle 個壽命或者個 click rate 嘅壽命。我諗起碼維持到幾個月、半年，甚至乎1年都有，因為嗰個 click rate 不斷咁樣喺度。係啦，譬如有啲 blogger 睇完啲嘢啦，咁樣都講啊，佢哋其實段文章擺咗喺 search engine 上面，或者會 keep 住咗喺度。咁佢哋嘅流量係點啊？係累積嘅嗰件事，就唔係頭先講緊 Facebook 嗰啲一啲 promotion brand。咁所以我哋要用適合嘅工具擺落去唔同嘅 promotion 上面，或者係你公司做嘅行業。我有個幾得意嘅問題啊，就係問如果有幾千個 click rate 同你10幾萬 click rate， 再有過百萬 click rate， 相等於乜嘢嘅媒體？呢個就係嘛？即係你諗下，如果係幾千個 click rate， 係一啲同一啲普通嘅一啲雜誌啊，或者係啲如果你有過百萬嘅，我哋就相等於一個所謂電視台嘅一個 click rate 數啊咁樣。咁啊好多其實咧過百萬嘅 click rate 咧，其實而家好多 video， 即係好多 YouTube 喺上面都有嘅一個方面。即係話如果你喺經過一段時間裏邊，譬如半年裏邊，如果你能夠有過百萬嘅 click rate， 咁其實你喺嗰個喺個電視台裏邊做一個廣告，嗰個收視率差唔多，可能多過電台。咁當然係啦，即係睇下邊間電視台啦。咁係啦，有啲例子分享啦。咁譬如 Facebook 咁啦，其實我哋都會做一啲唔同嘅喺上面會做一啲廣告之外，或者自己 update 之外，我哋都會做一啲 Apps 喺上面嘅。咁做一啲 Apps 嘅時候咧，我哋希望就可以令到譬如呢個一個聊天嘅 Apps 咁啦，我哋會幫佢做完一個 Apps 之後咧，就佢會留低一啲資料。咁留低一啲資料之後會點啊？因為 Facebook 頭先講啦，好多時候佢哋會令你要俾多啲錢去廣告。咁我哋會好多時候做一啲最新嗰啲啦，我哋會叫佢留低啲資料。留低啲資料之後有咩用啊？知唔知啊？喂，即係我留低資料咁就梗係做 CRM 啦，即係我哋所謂叫做 customer relationship management， 就係話你能夠我哋頭先講好重要一個嘅 database selling 係咪？你能夠攞到客戶嘅一啲資料，咁你仲以後即係耐唔耐即係俾我 update 下有啲咩好嘢？